好，準備3、2、1。影片內容僅代表個人對軟件嘅應用心得，請自行斟酌是否參考使用。曬可於官網購買或下載試用版，請支持正版軟件。多謝合作。大家好，我係咪咪。上次講完呢個濾色啊，同埋 show 完呢個畫畫嘅流程之後呢，今日我哋就會做呢個變形套嘅呢個圓圈入邊嘅背景啊。咁呢，我就上次已經先拉大咗個圓圈。咁如果你未拉大呢，咁你就撳住 Ctrl T 拉大翻啦，拉大翻。咁樣呢，我哋就事不宜遲。嗱，咁呢，我哋想畫個地下啦。咁正常嚟講呢，你就可以校到嗰個筆刷就好大啦。之後呢，就去畫嗰個地下出嚟，咁啊 OK 啦。不過呢，今日就教大家一個油漆桶嘅上色法，咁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點一點油漆桶先。油漆桶我個熱鍵係 Q， 係啦，咁你自己設定啊。可以呢個熱鍵呢，令到你畫畫更加有效率嘅。咁點咗油漆桶之後呢，你發覺見唔見到呢一個部分呢？咁我哋再點下呢個魔術棒，見唔見到啊？係一模一樣嘅喎。記唔記得我哋上次講過魔術棒就可以一次過 select 一啲嘢啦。咁其實呢，油漆桶呢都可以咁樣做，但係佢就唔係 select，佢就係倒油喺某一個範圍入邊倒油。咁點樣運作呢？佢咁啊試下。譬如呢，我哋要畫雲，我哋畫咗嗰個外框先啦。呢個時候呢，就撳 Q 係去油漆桶。咁我哋就去係啦，啱啱編輯中嘅圖層抽取同埋精確。如果佢教呢個呢，嗰個邊就怪怪地嘅。咁我呢，就呢個範圍嘛，咁一撳，咁就填咗啦。咁呢個方法呢，甚至係比魔術棒係更加快嘅，更加方便啊！即係當你畫到呢啲好簡單線條嘅東西嘅時候呢，咁你就唔使慢慢填啊，你可以一次過就撳咁就填咗佢，咁就已經可以好快咁樣完成咗幾嚿雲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再用呢個拉掃啊，就移動下，嗱，撳住 Ctrl 可以咁樣喺某一個角嗰度變形。好，再喐下先，我開個變圖出嚟。OK， 有時呢，背景畫到好鬼靚啦，點知一開大個人物呢，係乜都遮晒，咁啊好沮喪。咁我哋避免呢個情況，就排好啲，當係咁先啦吓。好，而呢，跟住畫埋個地下，我哋開多個圖層，我哋都可以框噶喎，但係要留意呢。如果你就咁畫咗一條線啦，咁你就咁倒呢，咁就成個倒晒噶啦。所以如果你要用呢個油漆桶嚟做呢個上色嘅時候，你就要確保呢，你畫嗰啲物品呢係唔會穿窿嘅。咁我喺外面畫一個圓圈呢，都見唔到嘅，因為用咗遮罩。呢度你見唔到一個圓圈？我哋倒，咁就掂咗啦。係咪咁嘅？你睇下先。咦，好似唔係咁，唔緊要。咁啊，轉色啦，轉翻個綠草地先。嗱，呢個草地就唔想就咁平地啦，咁呢，就想畫啲草上去。咁我哋今次就試下用呢個鉛筆嘅筆刷，之前一直都冇用過嘅。咁就因為呢鉛筆個筆刷呢，佢個線條係比較硬啲啊。咁我就畫草呢，就要佢明顯啊嘛，咁就啱啦，粗啲。哎呀，好。嗱，幾條毛，係啦。咁因為呢個 CG 就嚟就已經完成啦，咁我就雖然我仲有其他嘅工作要做啦，但係呢都想收集下大家嘅意見啊，有啲乜嘢畫畫上遇到困難嘅地方啊，等等啦。咁呢，等我可以有啲靈感，知道之後可以做乜嘢。OK。呢度再加幾條，你見唔見到佢嗰個筆呢係好明顯、好誇張嘅嗰個粗幼變化，咁啊明顯過呢個筆嘅。咁樣整幾條，好啦。
咦，睇下先，好似啲蝌蚪咁添得。咁就完成咗啦。我畫漏咗座山呢。咁我哋今次就唔再用嗰個倒油啦，我哋可以用個筆呢，或者較大啲嘅鉛筆，就咁樣直接咁樣填。OK，咁樣，好啦，就非常之簡單，就完成咗背景。睇下先啊，跟住仲有啲咩呢？背景呢，我哋可以再教大家臨尾做一個漸變嘅效果，因為呢，size 就冇 Photoshop 嗰個漸變，可以拉漸變啦。咁我哋呢，就唯有靠其他工具補救。我哋就用呢個水彩筆，你見到水彩筆呢，係其實佢同噴槍個感覺有啲似，不過水彩筆呢個混色個功能會強啲。咁我有時我都慣咗用水彩筆去做呢啲，總之係比較模糊啲嘅都係用水彩筆。咁我哋揀個想個天空呢係上面光啲啊，咁我哋揀個淡啲嘅藍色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呢，當你游咗一笪咁樣啦，一條直線。咁如果你想佢落啲，或者想嗰個光個範圍大啲呢，咁其實你畫完之後都可以，就算一啲筆擦啊，一個筆觸，你都可以撳自由變形去將佢拉大縮細嘅。咁我自己試過呢，嗰啲水彩筆你拉大佢嘅時候，佢嗰個就會變咗蒙少少啊，係咁就柔嗰啲咯，再拉長啲，係啦，好。或者你其他部分都想做下呢啲效果都 OK 嘅，咁啊等張畫豐富啲啦，嗰啲層次。雖然呢個只係一張簡單嘅 CG， 但係都要盡量做好啲。好，仲有呢個山嘅後面都可以有少少。哎呀，搞錯咗添。見唔見到啊？用呢個 Ctrl T 去調整下個位啊。好 ，yes， 好啦，咁啊已經完成咗，非常簡單。而下次呢 OK， 我哋倒多個背景先。下次我哋就應該唔知下次完唔完到呢，就會講埋去加呢個素材啊。呢個都係一個嘥，其中一個特別我畫漏咗個太陽，算啦。好，可以倒埋個陰影先啦。我哋下次呢就會加一啲 pattern， 同埋呢見到做嗰番外框啊，仲有加工下，係啦。咁啊做呢個潤色嘅步驟，咁就可以完成呢張 CG 啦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